over 3啦。OK， 咁好啦，咁佢咧就叫你 find the mean number of defective item 同埋佢個 variance。咁其實成條題目咧，其實就最合理一件事係咩咧？就冇話俾你知佢係 binomial 嘅。嗱，咁都係嗰句啦，你唔好以為件事咧，因為 past favourite by topic 咧，我就寫齊晒所有嘢俾你哋啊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所以咧，你哋咧就會覺得件事啦，咁梗係好易做啦。咁因為其實你做呢條題目嘅時候，其實坦白講，你連用腦都唔使用，你就知道一定係 binomial 㗎，係咪先？公道啊，係咪先？你頭先有冇懷疑過唔係 binomial 啊？咁其實冇懷疑過啊嘛。咁但係其實唔 make sense 㗎嘛，因為件事其實你係應該懷疑嘅。得唔得 ？OK， 你係應該懷疑嘅。OK， 可唔可以？得唔得？嗱，咁咧點解咧？因為你要問下自己點解佢係 binomial。佢 binomial 嘅原因咧係講明話俾你知1/3嘅係 defective。咁即係其實人生得兩個選擇嘅啫，你一係得 defective 同埋唔係 defective 嘅啫。咁所以你知 defective 係1/3同唔係 defective 嘅就係2/3啦。咁其實你一定要自己同自己傾偈。第二件事係啲乜？我將夾埋有個 fixed number of child 就係240。得唔得 ？OK， 有個 fix 嘅 number of child， 得唔得 ？OK， 就係240。咁好啦 ，OK 啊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咁所以你其實同自己講佢係 binomial distribution， 因為 binomial 你先至可以好快地答人個 mean 係 n 乘 p， 即係240乘1/3。OK， 咁應該答案咧就係240乘1/3，咁應該如無意外就等於80嘅。咁當然仲要答埋人哋 variance 啦，睇清楚 variance 喎。係 n 乘 p 乘 q 冇開方㗎，得唔得 ？OK， 係冇開方㗎。咁所以咧應該咧就會答案咧就等於240乘1/3再乘2/3，答案等於啲乜我都唔係太知啊，陣先算。等於480除9咯，係啦，係幾冇誠意答得，係480除9咯，幾冇誠意。OK，O 唔 OK？可唔可以？咁就係咁啦，OK，都諒解啊。OK，可以啊。咁我跟住咧之後咧，呢個都唔係重點嚟㗎啦。佢而家叫你揾係揾咩咧？咁我哋咧其實我想識嘅咧係第二 part 睇字眼。佢要你做 approximation 嘅。咁嗱，講明有 approximation 呢個字，你知道陣間就一定要用 normal distribution 去做啦，係咪？咁所以第一件事咧就先 test 咗 assumption 先，問一問自己 n 乘 p 等於幾多？咁 n 乘 p 頭先計過等於80，大過等於5，開心。再 n 乘 q 等於幾多？即係等於240乘2/3，咁佢都大過等於5。OK，得唔得？我就當件事吸個豬印嘅啫，吸印證明佢 OK， 搞掂用得，冇得繼續啦。咁我而家話咩啊？嗱，睇下個字眼喎 ，approximately 60我 feel 啊，佢今日有個重點個字係我啊，咁所以咧其實你就寫翻出嚟就知道係揾緊 x 細過等於60。嗱，有細個等於咧，其實就已經好好人㗎啦，即係其實代表個阿 Sir 都唔想懟冧你哋，佢唔想殺你㗎啦，得唔得 ？OK，可唔可以啊？咁你就寫翻出嚟先，係咪由負 infinity 開始，每粒數係咪去到59？60包唔包埋啊？包嘅，60係咪喺右邊啊？係，咁所以你就知道其實佢會變做 x 細過60.5咯。嗱，黑色呢個一定要做到啊，細過等於60.5啊，有冇問題？好唔 OK？可唔可以？咁好啦，咁既然係咁咧，我就終於可以用 normal distribution 去解決啦，變成屈翻去做 set 啦，咁就會變成60.5減 mean 除 standard deviation， 記住 standard deviation 喎，得唔得？咁所以變成開方480除9，好唔 OK？480除9，咁件事純篤機冇嘢好討論，咁就要細過負2.67。咁件事好明顯，剩低嘅你哋識做㗎啦。嗱，所以咧，你唔好期望咧喺1070考試咧會有條題目咧叫你自己查 normal distribution 咧，實在唔會，得唔得 ？OK，通常咧遇到嘅咧一定係呢度考埋㗎啦。咁你就自然知道件事唔識查負數，將佢反翻轉變成大過2.67，唔識查大過2.67變成1減 set 細過2.67，耶！咁你咪揾到答案咯。好唔 OK？嗱，所以成件事係一個 bundle 嚟嘅，得唔得 ？OK，當日學嘅所有嘢其實就喺呢度一次過做晒㗎啦，有冇問題？好，完成收工第一部分，可唔可以 ？OK 啦，係咪？好，有冇問題 ？Any questions？ 3、2、1 ，OK， 冇問題，好咯。咁之後啦，繼續喎，咁做埋下一個啦，咁去埋第三 part。第三 part 咧就講件事咧，就揾個 approximation exactly 等於一個數嘅。咁我就當 R 等於1啦。
咁咧其實就會變成第三 part 咧問就好古怪嘅，佢叫 probability x exactly 等於81。咁你就要知道 exactly 咧呢一個咧就一定要將佢擘翻開，左邊拉闊啲啲，同右邊拉闊啲啲，佢變成為其實就揾緊80.5到81.5中間。OK， 可唔可以？80.5到81.5中間。OK，咁所以咧你就會發現，原來佢好無聊地將件事重複又重複，變成80.5減80除翻開方480除9，呢邊就81.5減80除翻開方480除9。OK， 可唔可以？咁咧你就應該咧如無意外咧就可以查機，自己篤機就可以揾到個答案㗎啦。咁咧我就梗係需要時間篤機啦，係咪先？8.5除翻開方括弧除3括弧，呢邊咧就會發現查緊0.06846，去到 set 呢邊就1.5除翻開方括弧160除9，3括弧咁就係。呢邊咧就0.20539，咁咧你記住用翻你哋平時嘅 rounding rules 啦，咁有啲其實我估你哋應該如無意外做得嚟㗎啦。咁咧好似情況唔錯嘅話咧，答案咧就應該係等於0.0553嘅，係 OK， 等於0.0553。咁咧呢度就係成條題目佢答嗰8分。係啦，咁咧佢中間你見到佢考嘅嘢咧，佢已經叫做忍手㗎啦，但係佢都叫 cover 晒所有嘢。你要 test assumption 啦，你要知道究竟細個或者等於啦，同埋 exactly 等於一個數嘅時候，就係咁個答案。咁所以個呢個咧都係一個幾好同幾 typical 會見到嘅 example。好，同學呢條題目有冇問題？對呢條題目有冇問題？